哇！咁多正嘢嘅，呢間咧係位於東涌，我經常食嘅一間泰國菜，我今日就係要介紹佢俾大家識。3、2、1，開估！Sugar and Spice 咧呢間泰國菜就係位於東涌富東商場嘅，點樣去呢？就已經係片尾教咗大家噶啦，而家就嚟睇下我嗌咗啲咩嘢食啦。大家睇下我今日叫咗咩食，超多啊，好豐富啊！首先呢，我就介紹呢個豬肉碎生菜包啦。咁其實我都食過好多次，呢個超足料啦。咁佢少少辣嘅，我覺得好適合餸飯食嘅。咁第二個就係炸蝦餅啦，亦都係極之好味嘅。佢真係好足料，見到有蝦肉喺入邊啦，而且咧呢個汁咧甜甜地，加落去係必定要加嘅。大家真係好好味，唔辣嘅。正所謂外脆內軟啊！你睇下，其實佢勁厚肉噶。呢個真超好味，啱啱已經食咗一半。跟住呢，就係我每次都會嗌嘅泰式黑糖珍珠奶茶啦。咁佢真係好啱香港人口味嘅，佢唔會太甜嘅。同埋你見到佢入邊都好足料，有好多粒珍珠入邊啊！咁有凍同熱，我就中意飲熱嘅。跟住就嗌咗個炒金邊粉做我個主食啦。咁你見到佢都係好多蛋絲啊、蝦啊、菜啊。咁佢粒粒蝦呢都好彈牙、好厚肉、好新鮮噶。不過提下大家一定要趁熱食哦，千祈唔好凍咗先食哦。而家咧就教大家咧點樣去啦，由地鐵站出發啦 ，A 出口啦，見到富東廣場。咁有兩條路可以行嘅，一個就係過馬路啦，一個就係經天橋嘅。咁我就示範行地下。咁呢度就有個馬路啦，沿住我放大嘅位置方向行。再直行，轉左呢，就會見到呢間嘢噶啦。中意嘅話記得 save 低同埋 share 俾你想同佢一齊嚟食嘢嘅朋友。仲有記得要追蹤埋我啊，因為我會分享更加多好味嘅嘢食俾大家噶。下次見。